大家好啊，又係我一哥分享日本中古嘅資訊俾大家。嗱，今日咧收咗一條愛仔嘅愛女士嘅絲巾啦。OK，咁啊當然啦，呢啲顏色下次再講啦。咁啊今日呢條比較特別啲嘅，大家望一望呢一度。嗱，有啲暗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度呢個暗花？嗱，呢個工藝咧就真係非常之難做嘅。點解咧？佢唔係叫做編織上去嘅。佢係編緊成條絲巾嘅時候咧，佢改變咗個斜紋同埋橫紋咧，而衍生到係一條線走出嚟嘅一個嘅暗紋花。咁即係中古或者比較真係貴少少嘅絲巾先會啲工藝。OK， 咁呢條又係其中一條今日收到㗎，我都欣賞咗差唔多接近4個字時間。OK，你用放大鏡會睇到咧，佢裏邊嗰個見唔見到？佢係改變嗰個紋路啊，即係都係嗰條線，但係就做到佢有呢一個嘅密封嘅效果。咁呢條係拿破崙啊，拿破崙有密封，咩原因咧？下次再講。